頭。哦，好，大家好啊，我林教頭啊。好啊，今日嚟到呢個嘅鱷魚媽咩啊？嗰個鱷魚世家啊，點解會嚟咧？因為咧見到嗰個公仔咧，鱷魚媽嗰個 icon 啊，好犀利，我先會喺門口一望就已經望到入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諗揾半個鐘揾。OK， 係啊，咁啊嚟到呢度咧就睇下啲設計 OK 啊。好啦，咁就我想睇下咧呢啲係咩嚟嘅先，咁啊講下。你平時都飲開㗎啦，柴果嚟嘅。哦 ，OK， 係啦，呢隻咧就係我啲開聲水啊，即係唱歌之前咧，呢隻叫做川貝陳皮檸檬膏，檸檬膏嚟咩？係啊，開咗水就所以叫做水咯。係啊，即係甜甜地有啲清，有啲甘咁啦。而家開嚟飲啦，你頭先唱完歌，又唔使熬到咁犀利啊，熬到有氣啊！即係啱啱咧喺澳門嗰度唱完歌咧，所以試下。又想飲喎，開唔到啊！30蚊紙開唔到，你咁大隻都開唔到。你會唔會揾個得意？你會唔會揾個得意啲嘅樽好啲啊？好啦，揾鱷魚嗎？OK，圖下先。應該咧呢啲沉澱物咧係正常嘅。好，試一試。呢個豬仔啊，定老虎仔啊，得意啊！不過飲開啊，不過睇下今次嗰個感覺啦。大概半年冇飲嚟。有一揸，跟住咧，有一咬口啦，甜地、甘甘地。入邊係有陳皮嘅喎，知唔知啊？標到。標到。我哋嘅陳皮係用新會嘅大紅金，要超過10年嘅先有功效咯。出邊一般市面咧都係冰糖多，跟住擺塊檸檬就算噶啦。係咪要燉嘅？梗要燉啦，起碼燉24個鐘啦。燉24個鐘。係啦，要燉24個鐘㗎。你如果唔係邊度做到呢啲顏色啊？好。本身嗰隻就係呢一隻咯，係呢隻。呢隻就開水、開熱水、凍水或者梳打水，白椒用梳打水好冇？梳打水都得。阿華，你呢排有冇打邊爐啊？冇啊。打邊爐嘅時候咧，用呢一個咧沖梳打水咧，好過飲可樂，健康啲嘅。咁當然。同埋咧，呢一個咧，佢好在咩嘢咧？見面都好少糖啊！你碌到呢度，碌到呢度，係啦，好實㗎嗬。你點啊？知唔知點解係咩嚟噶？你係咪頭先飲到啲渣啊？係啊。就係呢啲入邊有貝母啊、陳皮、檸檬，我哋打磨晒佢。冰糖咧就少嘅，因為如果冰糖嘅話咧就會稀流流咯。好味啊！嗬 ，OK 啊！嗬，唱歌之前飲係一流啊，簡直。好，結束。大家中意好聲音嘅朋友，揾我試下買啦，即係冇用㗎，只不過我講啊。係啊，介紹推介。介紹下推介下。